盲蛛係咩啊？就係一粒嘢跟住好 disproportionately 長嘅腳。我成日會話盲蛛係輸喺起跑線咯，動作又唔快啦，佢哋又脆弱啦，眼就得兩隻。好多時候會有人問我：喂，呢隻係咪係嘟嘟嘟咁樣？我話 I have no idea。我哋認知實在太少，好似冇人研究呢樣嘢。係啦，我成日咧都將佢起啲奇怪名，例如我叫呢隻做米奇老鼠，佢係會喺地下度慢慢行，跟住佢會鏟啲泥土，真係好似嗰啲掘泥機咁樣。係啊，就係 exactly 係掘泥機咁咯，係啊，勁可愛。我就會去瑪麗醫院，就會攞好細嘅呢個盲蛛嘅男性生殖器官啊。做 research 都唔簡單。即係一個 student 啦，我仲會話自己係，即係盲蛛實在太多。我都係做緊 research 嘅時候，我先真正係 appreciate 到科學人員嘅嗰種堅持啊！大家好，歡迎咧嚟到新一集嘅 Biodiversity Explorers 啦。我哋今日咧就邀請咗另一位嘅生態探險家啦 Desmond 去分享咧佢咧同一隻俾人起返名咧叫做長腳叔叔嘅動物嘅相遇過程啦，亦即係大家可能聽過嘅盲蛛啦。咁就歡迎 Desmond 啦，多謝你，多謝你邀請我。你可唔可以同我哋嘅唔識你嘅觀眾朋友可能介紹下你自己啊？咁我名叫 Desmond 啦。咁我係其實我啱啱 MPhil 畢業啦。咁我 MPhil 嘅 topic 就係讀呢個盲蛛嘅分類學。亦都會去即係探索有冇啲新嘅盲蛛啦，跟住然之後有嘅我就會寫 paper，然之後同埋會將佢命名啦。做呢個 MPhil 之前，你係做緊啲乜嘢？你係一直都想讀呢個 MPhil 啊，定係有啲契機發生咗？我之前係英文系嘅，係啊，咁然之後我係轉咗態嚟咗 ecology 啦。好唔同喎！好唔同係，因為我喺讀緊 undergrad 嘅時候，我係好彩識到有個叫 Professor Fong 係啊 Jonathan Fong 嘅一個 professor 喺嶺南大學係教即係 science 嘅。咁佢自己係研究 herb 嘅，即係龜啊同埋蛇嗰啲。之後我 join 咗佢一個 course，佢帶我哋出 field，然之後我就覺得好有趣啦。跟住我就，但係其實我一直都對動物有興趣嘅，只係我個 path 唔係 fall within 動物啫。係啦，咁所以我就係咯，就有機會可以即係同到動物近距離接觸啊。咁我就既然有機會啦，睇下 MPhil 可唔可以讀到。咁然之後我就係跟 Jonathan Fong 讀 MPhil 咯。然之後佢又話啊好啊，去試咯咁樣。跟住佢又俾我試喎，咁我就去咯。係啦。你嗰個 course 係 part of 你嘅英文嘅 major 定係一啲extra 嘅 course work？係我哋叫 cluster course 啦，即係一定要讀嘅，但係一定係同你 major 唔同嘅嘢嚟嘅。即係可能每樣嘢都有，可能佢有 finance 有 science 有psychology 咁樣，你都可以讀嘅。咁你睇下你揀咩咯。咁即係你嗰時就揀咗 ecology 呢一範類型嘅 course 啦。係咪一直都中意大自然？即係你由細個嘅時候都係咁樣？都係，我細個好中意睇 Animal Planet 咯。我成日都以為自己可以做到咩 zoologist 啊，係咯，就係唔知點樣喺Africa 個大草原嗰度同啲 meerkat 一齊生活嗰啲咧。冇啊，不過我嘅 path 就係轉咗去 literature 咁樣 ，which is 我都 enjoy literature 嘅。但係只係冇乜點接觸到動物咯，直至到係啦遇見到即係有契機遇見到 professor 咁樣。咁你有冇一啲記憶係可能你最早期點樣同大自然有互動，或者同啲生物有互動？其實真係冇乜，因為細個喺新加坡長大啦。咁所以我細個好少會同大自然接觸，因為主要都係讀書，然之後就係頂盡咪行下街咁咯。但係就唔會係點樣大自然。我真正同大自然接觸應該就會係可能係我第一次自己去旅行嘅時候，我就去咗紐西蘭。係啦，跟住我就去咗一個 glowworm cave。係啦，咁然之後入到去就係好多嗰啲即係發光嘅蟲啦，其實係嗰啲幼蟲嚟嘅，然之後好靚啦，跟住然之後我就係啦，真正第一次近距離接觸咯呢啲關於大自然嘅嘢啦，然之後我又開始嘗試自己去行下山啊，睇下啲動物，跟住就慢慢就係啦。咁你又係點樣開始特別對盲蛛有興趣？因為你講你嘅研究係盲蛛 which 好似都喺生態界都係比較冷門嘅研究生物。係咯，係啊，咁首先就係因為我原本係做 RA 開始先，因為始終我冇 ecology background 啦，我冇 science 底，咁所以
我老細就想我即係練下少少 science 底先啦，即係RA 即係你浸一浸先，所以就做 RA 研究助理係啦，研究助理 OK 係啦。我係做緊研究助理嘅時候，有跟咗另外一個同事出 field，咁然之後咧佢就係研究盲射嘅。我哋出緊 field 嘅期間，咁佢都教咗我好多嘢。有一次有隻即係好長腿嘅一隻蜘蛛上咗我隻腳，跟住我就哇呢隻蜘蛛勁可愛喎，因為我本身都唔係話即係特別好蜘蛛嘅。跟住然之後，但係我就覺得佢好可愛。跟住然之後佢話啊呢隻唔係蜘蛛係盲蛛嚟嘅喎。跟住然之後我再問其他同事，然之後佢話哦係啊盲蛛嚟，不過冇乜人好似冇人研究呢樣嘢。跟住我就上網 search 啦，然之後就慢慢發現，原來我哋對盲蛛嘅認識係咁少啦，尤其是係香港嘅盲蛛啦，所以我就決定即係投放心機入去啦。其實係基本上我所有喺嶺南大學做緊科研嘅時候，就即係我嗰條 team 啲人都係佢哋都係好熱血嘅，佢哋係你 feel 到佢哋好熱血，佢哋真係好中意出 feel。佢哋然之後咧，佢又好樂意咁樣去同我解釋好多嘢，即係我咩都唔識啊嘛。跟住佢哋就咩都同我解釋。然之後，例如佢見到一隻嘢，佢就可能佢見過幾廿萬次我諗佢，但係佢都會即係攞起嚟好細心咁同我分享啊咁樣。咁我就好似每一次就好似捉到一隻新嘅寵物小精靈咁，係啦。咁然之後我就係俾佢哋即係 influence 咗咯，係啦。再加上我嘅老細又好有耐性啦，對我即係佢即係咩都教我，由 baby steps 開始咁樣咧，即係做 lab work 啊，或者係出 field 啊，或者有啲咩，甚至係有啲咩 ethics 嘅嘢啊，即係啦。咁佢都好細心，咁所以我都 I wouldn't be here。即係如果唔係因為佢哋，係啦咁樣咯。咁你都有講話，你之前都唔係一個成日同大自然接觸嘅人啦。咁你同你啲同事一齊係咁出 field 會唔會都覺得係有啲難適應或者好辛苦㗎？會嘅，尤其是一開始我就係辛苦嘅，即係因為我冇 expectation，咁我以為出 field 係應該唔會。可能應該唔會過2-3個鐘 max 係啦，咁有陣時我哋可能揾唔到嘢，我哋就會盡量去揾，咁可能我哋就會留好耐，係啊，可能留半日甚至即大半日啦，係啦咁樣，之後可能我哋就會有陣時就淨係食個麵包，飲支水咁樣就 that's it 㗎啦，嗰日嘅午餐係啦，但係 at the same time 係學到好多嘢，所以咧做緊 field work 嘅期間咧，你都好少話真係會覺得好攰嘅。你有冇一啲覺得喺做 field work 嘅時候一啲好難忘，即係一生人得一次嘅一啲經歷？其實我 keep 住出 field 同緊唔同人出 field 咧，我係 keep 住學緊啲新嘢，所以我唔會話有特別好 particular 最難忘嘅。即係如果你話係純粹辛苦啊，咁當然有好多時間都好難忘啦。但係咁呢啲就唔講啦。但係如果你話可能見到啲 particular 嘢，我印象好深刻嘅。咁除咗我第一次，可能就係我第一次見盲蛛咯。但係其實都唔係 exactly 話即係會係 bookmark 咗係最難忘啦。我會話每一次出 field 都係一種新嘅體驗啦。例如我啱啱出完 field，我先發現原來有隻類似蟻嘅嘢，係啊，叫竹絲蟻。佢咧係會佢咧隻腳，佢嘅前兩隻腳佢係 insect 嚟嘅，但係佢前兩隻腳咧會有啲絲出嚟，會有模仿蜘蛛絲。咁所以咧佢行路嘅時候就會有啲蜘蛛絲咁樣咯。然之後就係有個 professor 佢同我講話，因為我話喂有蜘蛛網喎，跟住呢啲唔係蜘蛛網嚟嘅，跟住然之後係咩嚟㗎？跟住話要竹絲蟻啊，然之後佢就真係唔知點樣可以抽到一隻竹絲蟻出嚟，即係佢咁樣撩嗰隻竹絲蟻出嚟，然之後就俾我睇，原來佢真係一邊行路一邊有條絲拉住咁樣，係勁可愛，係啊，每次出 field 都有少少嘢學。翻返去盲蛛啦，即係你都有講到啊，盲蛛都係你其中一個覺得深刻印象嘅生物啦。咁你覺得盲蛛最特別係啲乜嘢？你研究佢嘅過程中，其實佢哋好溫順咯，即係佢哋係我成日會話盲蛛係輸喺起跑線咯，係啊，即係咩意思？你諗到蜘蛛就係諗到啲咩？就係哇佢有好多隻眼啦，佢會吐絲啦。好似 Spiderman 咁樣，然之後佢又有毒啦，係啦，咁所以基本上佢係即係 apex predator 嚟嘅，係啦，即係 at least 我哋正常人諗就會諗到呢啲嘢啦。但係盲蛛咧，佢就乜都冇嘅，佢唔會吐絲，佢斷咗隻腳佢唔會生翻嘅，佢斷咗隻腳就 that's it 㗎啦。然之後佢眼就得兩隻，係啦，所有盲蛛隻眼得兩隻啊，咁有啲 particular 盲蛛係冇眼添嘅，佢哋喺嗰啲山洞嗰度住啦，咁佢哋冇眼。仲有就係佢哋係 scavengers，佢哋係咩都食，
然之後佢哋就好慢喺地下嗰度爬咁樣咯。所以佢哋動作又唔快啦，佢哋又脆弱啦，係啦，咁所以就係輸喺跑線啦。我之前冇咁樣去諗過佢哋。你有冇見過盲豬？我都有嘅，不過我就係會覺得啊，好似有粒點喺度浮下咁樣咯。係，所以就叫長腿叔叔。咁點解你會覺得佢咁被值得去研究咧？尤其是啲比較細隻嘅動物咧，我哋都係好易忽略咗佢哋。係啊，但係其實佢哋咧就係對呢個生態環境係有一個好重要嘅地位啦。例如盲豬啦，盲豬咧其實佢係一個因為佢嘅數量好大，基本上你喺香港，你去到任何一個即係嗰啲 forest 咧，你都會見到有盲豬，係啊。然之後之前有研究，即係喺其他國家有研究指出，就係盲豬有機會係個數量係好受到呢個外來影響而變化嘅。即係如果人類假設喺 Amazon 入面起一個dam， 起一個水壩咁樣堤壩。咁嗰個森林冇水咧，嗰啲盲豬嘅 biodiversity 就大量 cut， 就會少好多嘅。咁所以我哋就可以當佢係一個 bio indicator 咁樣處理啦，即係生物指標，即係佢嘅數量就係代表住嗰個 ecosystem， 即係個生態環境嘅健康咯。係啦，咁樣。所以其實如果我哋喺森林入邊見到隻盲豬，都代表緊可能嗰片森林係喺一個幾好嘅狀態。咁係類似啦，咁唔會係一隻嘅，即係可能你見到好多隻，或者你見到好多唔同種類嘅盲豬，咁即係代表嗰個森林都算頗健康咯。因為其實好多動物都會食盲豬嘅，雀仔或者係其他蜘蛛，或者盲豬都會食盲豬嘅，有互食嘅係啦嘅一個 relationship 嘅。咁所以其實佢哋都係食物鏈嘅底層。都係底層，因為佢係 scavengers， 佢係嗰啲叫我會介紹佢哋為清道夫，即係佢哋係會幫手清潔嗰個森林嘅嗰啲殘渣啦，例如有動物，例如 mostly 即係 insect 啦，昆蟲嗰啲死咗，咁個屍體就會係由佢哋去 take care 咯，佢哋去清理，所以佢哋咩都食嘅佢哋。頭先有講到即係盲豬唔係蜘蛛，你有提過有咩分別同埋點樣？但係點解我哋又會叫盲豬咧？因為咧佢有兩隻眼，但係咧其實嗰兩隻眼咧唔係真係係極弱嘅嗰兩隻眼。佢哋基本上淨係可以 sense 到即係光嘅強暗度。係啦，所以其實都唔可以話係眼。係啊，所以但係佢有兩隻眼啦，咁我哋叫眼啦，所以我哋就叫盲豬啦。同埋佢哋主要咧都係靠嗰兩個前足佢會成日會伸起嘅。如果你有行過山嘅話，你可能會有見到有啲長腿，有隻特別即係明顯嘅長腿叔叔，佢係橙色嘅，係啦，二次浪游長騎，係啦。不過呢個好少人會記得㗎啦，係啊。咁總之就係咧，佢會咧喺嗰個草上或者嗰啲葉嗰度咧，佢會升起兩腿，然之後就咁樣俾風吹咁樣咯。咁其實佢就係 for 佢，你當係盲公竹咁樣，即係佢係 sense 個環境嘅，所以佢點樣行路或者佢點樣知道有啲咩咧，佢都係主要係靠嗰兩隻腳。咁蜘蛛咧，佢係個身體咧有好明顯兩節嘅，係啦，就係頭胸同腹，係啦，就兩節啦。咁但係咧盲豬就一粒嘅啫，同我哋其實同一啲床蝨嗰啲好似，都係一粒，係啦。所以我哋頭先你就話我哋成日見到盲豬係咩啊？就係一粒嘢跟住好 disproportionately 長嘅腳，係啦，嗰啲就係盲豬啦，係咪啊？咁樣technically 係咁樣咯，係啦。同埋我頭先講過啦，蜘蛛係會吐絲嘅，但係盲豬係唔會嘅，係啦。同埋蜘蛛 mostly 係有呢個 venom 嘅，係啦。但係盲豬就係一定係冇 venom 嘅。咁盲豬好似佢冇乜保護自己嘅能力咁，佢有冇一啲 defense 嘅 mechanism？ 係冇問題咯。係咁咧，其實佢係有嘅，係啊。咁咧其實喺其他國家咧，佢有好多唔同嘅名嘅。有一個國家叫佢做 stink bug， 即係臭蟲。係啊，同真係我哋 insect 嗰個臭蟲好似啊，因為咧佢哋咧係都會 release 一啲臭嘅一啲化學物質出嚟嘅，但係咧呢個好少會喺啲長腿嘅盲豬度見到，most 都係啲我哋盲豬有分4個 suborder 啦，
係啦，咁其中一個 suborder 咧就係叫強枝亞目，咁咧佢咧係比較短腿啲嘅，但係咧佢咧成個身體好似有個盔甲包住嘅，係啦，咁咧嗰啲咧就係如果你咧有動物想即係食佢咧，佢會逼一啲即係一啲汁液出嚟，嗰啲汁液就臭嘅，係啦，咁樣去躲避咯。所以原來盲豬都有好多個物種嘅，即係唔同嘅物種嘅。係啊，而家暫時因為我哋對盲豬嘅理解實在都係比較少啦，咁但係我哋預計就全球都有1萬個唔同品種。係啊，或者更多，相信會更多嘅，因為例如好似我頭先講啦，其實我哋而家都係 keep 住出緊 paper，希望可以揾到新嘅盲豬啦。其實我每一次出 field，我都唔可以話 exactly 好肯定話俾你聽，我揾到香港幾多隻盲豬，因為我只可以話俾你聽，我見過有10隻唔同嘅品種，但係暫時official record 就淨係得4隻啫。咁所以其實唔係佢少，係冇人讀冇人研究，所以我就係話唔係淨係盲豬，我咁啱就係因為我接觸到盲豬，我中意盲豬，所以我先會開始研究。其實我相信其他嘅品種，例如earwig 啦，假設即係一種昆蟲，佢都係冇乜人研究嘅。我相信佢應該都會有好多未被發現咯。咁你嘅工作就好似好艱巨，好似好多嘢可以去發掘咁。係啦，as a taxonomist 啦，就係我唔會話自己係一個 taxonomist，因為我仲係即係好 amateur 啦，係啊，即係冇乜經驗嘅就係。taxonomist 係分類學家，係啦。咁我只係一個 student 啦，我仲會話自己係因為我冇乜經驗。係啊，但係都比我哋有經驗㗎啦。唔係即係你當係好似一個 librarian 咁樣。你而家有好多本書，但係冇 describe 過，冇 catalog 過。我哋主要做嘅就會係將呢啲書分類去 catalog 翻，同埋去寫低俾人哋睇。咁遲啲人哋揾到呢本書嘅時候，佢哋就會知道佢哋想要啲咩，同埋佢哋睇緊啲咩。係啦，呢個就係我哋做嘅嘢。所以其實係有嘅盲豬，不過我哋要去發掘，要去揾咯。雖然咧仲有好多嘢我哋未知啦，但係我哋而家已知嘅物種喺香港有幾多種到啊？盲豬係之前有位分類學家係好強嘅，佢係自己一個人classify 咗好多唔同盲豬。但係個問題就係因為當時我哋對盲豬嘅認識未夠深，同埋我哋對呢個即係分類學嘅，即係我哋個 system 未係好完善啦。咁所以咧，佢咧好多都係我哋會話係 I 錯啦，係 ID 錯咗。咁所以佢可能佢會係原來係 BB 嚟嘅，不過個形態好唔同。咁所以佢就會當咗佢係另外一個品種。即係佢就辨認錯咗個品種啦，直接。咁我相信佢香港，我咪頭先話officially 係有4種嘅。係。但係at least 我而家初步發現就係其中2種都係 faulty 嘅，都係錯嘅，錯 ID 嘅，係啦。但係個問題就會係，如果你錯 ID 咧，我哋就唔可以話咁佢錯啊，咁我寫份 paper 話佢錯咪得咯，咁樣又唔得嘅，因為始終都係 scientific 嘢嚟嘅。咁我哋一定要透過比較長嘅時間，慢慢去揾翻佢嘅specimen 啦，然之後就逐個去睇翻，去 compare 翻，究竟係咪真係佢錯，定係原來唔係咁樣嘅意思咧？咁樣。係啦，咁所以每一次要認一隻新嘅品種或者要改一個品種嘅名，就係需要頗長嘅時間啦。所以點解好似揾到新嘅品種好似咁耐咁都係要做嘅，都係啦。如果唔係咁，就我哋嘅認識就會 keep 住係一個好 shallow 嘅水平咯。你覺得喺香港嘅盲豬嗰個多樣性算唔算高啊？即係比起其他地方。其實香港一個咁細嘅地方係好 surprising，係好高嘅。香港嘅香港例如我頭先講話，我 at least 預計到會有10種唔同嘅盲豬，係都好驚人嘅呢個數。因為你諗下香港有一個咁細嘅一個係啦彈丸之地啦，我會話係即係啦。咁但係我哋都有10種唔同嘅盲豬喎，同埋加上我哋嘅森林又唔係話即係唔係話好似紐西蘭啊或者澳洲呢啲即係入到即係好大片森林啦咁樣，係啊，你唔會蕩失路啦至少係啊，但係都會有咁多種類嘅盲豬，即係證明其實
香港嘅 biodiversity 啊，即係生物多樣性都係好強嘅。你頭先有講到你份 paper 入邊，你有發現一種新嘅盲蛛啦。咁、你可唔可以講下你嗰個成個來龍去脈係點樣開始發現佢，去到依家開始命名嘅經過？佢呢隻盲蛛有啲特別嘅位就係咧，佢好多其他嘅盲蛛佢哋都會中意住喺啲比較乾嘅地方，唔係乾，佢哋都需要水，即係個 overall 嘅 humidity 係即係濕度係要高嘅。係啦，佢哋都唔會話特別好近水啦。但係而家呢隻新嘅盲蛛咧，佢係 exactly 喺啲河溪流嗰度揾到嘅，喺嗰啲濕嘅石頭上面啦。佢冇英文名啦，因為佢就淨係得個拉丁文名啦，係啦。就係 Pseudoliobunum lutulentum 係啦，咁佢嘅拉丁文名係個原意係指污糟嘅 sofa。因為佢嘅身體咧有個皮咧好似污糟，好似 dirty 咗 muddy 嘅 sofa 咁，然之後撳落去又軟腍腍咁，所以我就覺得佢係似係污糟嘅 sofa。跟住我就直接係啊，唔知點解命咗佢咁嘅名，然之後佢哋又俾喎。所以係啦 ，OK 係啦，咁因為佢喺香港都普遍，所以我哋會喺幾個 site 採集樣本翻去，然之後咧我哋會做 DNA 啦，同埋我哋會擺喺顯微鏡下面，跟住然之後我哋就會睇一睇，我哋會影好多相，然之後咧我就會畫出嚟，將所有嘢畫出嚟，係啦，咁我畫咗出嚟，我包括畫埋佢哋啲咩咧，畫埋佢哋身體係啦外表啦、眼睛啦，然之後仲有最重要嘅係佢哋嘅生殖器官，因為盲蛛好特別嘅，盲蛛嘅生殖器官有少少似我哋人類，佢係會彈出嚟嘅。例如如果蜘蛛咧生殖咧就係佢會有個類似拳頭嘅嘢啦喺前面，即係個男仔有個拳頭嘅，咁然之後咧佢咧就會個拳頭係幫手黐嗰啲 sperm 嘅，係啦，然之後咧就可以咧將佢 transfer， 即係直接用手，係有啲似咁樣啦，係啦咁樣，但係盲蛛咧係會個男性嘅生殖器官係會出嚟嘅，係會咁樣彈出嚟嘅，係有個類似彈弓嘅 mechanism 嘅，咁所以咧佢係 internal 嘅。即係真係要 internal 插入去嗰個女方嘅嗰個生殖器官入面嘅。而最有趣嘅地方係咧，因為盲蛛好多唔同嘅盲蛛嘅樣咧，基本上係好似樣，但係佢哋嘅生殖器官係好唔同嘅。所以我哋咧就會攞個生殖器官，然之後咧我咧就會攞去做呢個 electronic microscope，即係電子顯微鏡度睇啦。咁所以我就會去瑪麗醫院，係啦，就會攞好細嘅呢個盲蛛嘅男性生殖器官啊，然之後咧我哋就會去睇佢形狀，係啦，咁咧原來然之後我哋會 describe 個形狀啦，然之後就會去睇下佢同邊個其他嘅盲蛛邊個比較似，咁咪就將佢 group 埋佢咯。咁所以其實你可能喺出 view 嘅時候，你第一眼睇嗰隻嘢都未可以肯定到，或者唔知佢係一個新嘅物種。所以呢個就係讀盲蛛嘅，即係唔係咁 satisfying 嘅位啦。但係好多時候會有人問我，喂，呢隻係咪嘟嘟嘟咁樣？我話 I have no idea，I don't know。然之後佢哋就會覺得，哇，你係咪真係讀盲蛛㗎？跟住我話係啊，跟住就話咁你又唔識嘅？跟住話其實係咯，好難會我又唔想俾即係假嘅消息你啦，咁我梗係可以求其作個名出嚟，你都會信㗎啦，咁樣，但係唔可以嘅，係啦，咁所以我好多時候我哋都會係啦，有唔 satisfying 嘅位就係我好難去話到俾人哋聽呢個係 exactly 咩品種啦，係啦。咁但係嗰隻新嘅物種其實佢係咪即係除咗呢個生殖器官就好明顯啦，但係要喺顯微鏡睇，但係佢嘅外觀其實係咪唔係真係同其他盲蛛咁唔同？都唔係嘅，呢隻盲蛛係 particularly 同其他盲蛛係比較唔同。佢易認，因為佢另外一個好處就係佢真係住喺啲河溪、喺啲石上面，係啊。但係當然佢唔識游水嘅，但係佢會中意喺啲石上面咯。咁所以咧，佢嘅身體係會 camouflage 到嘅，同啲石基本上差唔多顏色，都係我哋叫 muddy brown 啦，或者係灰灰地色咁樣咯，係啦。咁所以佢同其他盲蛛，例如我頭先講嘅嗰隻二翅狼游長鰭，就係好鮮豔嘅橙色。咁佢就係一個好頹嘅啡色，係啦。咁所以就好易認嘅佢就。所以佢原來都即係係好 adapted to 呢一個溪水嘅環境。佢好 adaptive to 溪水環境。同埋盲蛛另外一個有趣嘅位就係咧，佢哋係基本上係唔可以即係 remove 佢哋 from 佢哋嘅嗰個 niche 啦。即係嗰個好細嘅 habitat，個屋企啦，係啦。咁如果你fulfill 唔到佢嘅某種 habitat 嘅 condition，佢哋就會好易死啦。
都係嗰句，我哋對盲豬嘅認識真係太少，同埋加上佢細隻。即係如果你話係烏龜咁樣，例如我話我研究水魚咁樣啦，假設係咁水魚好大隻嘅，咁你都會易睇啲，同埋你至少 set 個 wildlife camera，你都可以見到佢行過咁樣。總之你知道佢嘅 vicinity，佢中意佢喺邊度食嘢咁樣。咁都可以研究到，但係盲豬實在我好難去整個細針筒攝錄機咁樣望住佢24/7咁樣，係啊，咁亦都有科學家而家係做緊，即係真係養佢哋，帶佢哋翻去 lab 度養，睇下佢哋食啲咩啊咁樣咯。因為我成日同啲小朋友講，佢哋成日問我即係有啲小朋友可能我帶團或者係即係做一啲 workshop 啊，佢會問我盲豬係中意食啲咩㗎？有啲咩 fun facts 咁樣啦，我就會話有個科學家。佢就研究盲豬食啲咩，跟住帶咗翻去，佢咩都餵佢。咁因為我頭先講話佢係 scavenger 啦，清道夫咁啦，佢咩都食嘅。佢最中意食香蕉啊，然之後咧佢唔知點解喺份 paper 上面寫話佢中意食 chocolate mousse 咯。係啊，所以佢盲豬好中意食 mousse 啊。咁我就會同啲小朋友講，盲豬同我哋一樣啊，都好中意食 mousse 啊咁樣。係，我覺得幾可愛呢樣嘢。啲小朋友就突然間覺得好近啊，好近啊，係啊。哦，咁喺你研究盲豬嘅期間啦，你有講你由一開頭咩都唔知，去到依家都叫做知多過正常嘅人，知多少少，係啊，知多少少啦。你遇過最難嘅困境係啲乜嘢咧？可以係 academic 上面啦，或者出 field 上面啦，或者教育上面都可以。academic 上面啦，會係就係會有好多挫敗感嘅。我點解成日強調話我自己淨係識少少咧？因為我真係 literally 淨係識少少，即係盲豬實在太多，我淨係好表面嘅一層好薄嘅一層咯。我唔會話自己係 expert 咯，因為你問我亦都好驚會答錯人嘅，成日都。同埋我自己呢份 paper 我出嘅時候，我出咗2次嘅。其實呢份 paper 我第一次係俾人 reject 咗嘅，就係因為佢直接有一個 professor 嚟自日本嘅，佢就直接過嚟就同我講話。This is wrong 咁樣，跟住我就嚟即係我做咗成年嘅喎，大佬。然之後咧，佢就先解釋話我喺日本咧就發現亦都係住喺溪流，同埋佢嘅生態嗰個即係個 requirement 同埋佢啲 niche 啊，同你而家嘅呢隻好似。咁你將佢擺咗喺唔同嘅 grouping，所以你就錯啦咁樣。我覺得佢哋兩個係好相似嘅咁樣。跟住因為即係我冇特登去日本去揾嗰隻盲豬，我唔會知。同埋我自己做唔夠 research 咯。即係我 suppose 係如果我真係要再 vigorous 啲嘅，我就應該係每個國家真係去仔細揾清楚有冇呢一個 record 嘅盲豬，或者有冇嘢係 fit 到我呢個criteria。但係實在係即係我有 vigorous 冇 vigorous 到啦，咁所以就 miss 咗呢樣嘢。咁所以就 reject 咗啦。所以我就要重新再幫佢命名，同埋重新再研究究竟佢係真係點樣嘅咧？咁所以我哋又要重新再做多次嗰啲 DNA，然之後就再 fact check 多次自己嘅個 process 咯。咁所以呢樣嘢又 take 咗多1年到啦。哇！係啊，咁所以 ultimately 就係可能成年期間好似冇乜點做過嘢咁，即係你就係為咗出嗰份 paper，但係一份 paper 你頂盡20頁，係啊，咁所以就係我成日都覺得分類學咪真係。即係我見到隻動物，我覺得佢係 A，咁佢咪 A 咯，係啊。即係例如你見到隻斑馬，唔通你話佢唔係斑馬，唔係馬，係嘛？但係盲豬就係啦，因為盲豬實在係大家都好相似，同埋我哋認知實在太少，咁所以真係要好小心好仔細咁樣去研究。我相信我而家準備開始生一隻盲豬，我都會係 go through 同一個 process 咯。因為每一隻新嘅盲豬就好似一個新嘅 embryo 咁。即係要重新再你覺得你對盲豬嘅認識係咁多錯了，原來係咁樣嘅，原來係完全唔同嘅，咁你又要再重新研究過咯。係做 research 都唔簡單。我都係做緊 research 嘅時候，我先真正係 appreciate 到科學人員嘅嗰種堅持啊，同埋佢哋係啊。所以我都好佩服佢哋，即係我其實我自己份人都唔係話好小心嘅人啦，所以我係 keep 住有好多嘅人喺我後面幫手去幫我 fact check， 同埋幫我去話俾我聽，可以做好啲點樣，所以其實我係 keep 住都仲係學緊嘢。不過我相信就算一啲好熟練嘅科學家都一樣係會有呢一個 trial， 跟住有 error， 跟住試完又唔得，又要再試另一樣。係啊。嚟到一個好難嘅問題咧，就係如果你要揀一隻你最中意嘅盲豬嘅物種，你會揀邊一隻？哇！我每次問
啲人呢條問題都係會呆咗一陣。係因為我諗因為好難，即係等於我記得你上個episode 應該係訪問一個即係毒蛇嘅，即係研究蛇嘅，係啊，咁佢好中意蛇，好難會揾到一隻好即係特別中意之中再中意啲嘅蛇咁樣難啲。不過如果你真係要我講嘅話咧，Heterobianthus 咯，即係香港雙斑盲豬咯，因為佢係我嘅第一隻盲豬，第一份 paper 係啦，佢係一個 redescription 嚟嘅，同埋佢都係香港最大隻嘅盲豬咯。redescription 係即係點樣啊？即係佢原本係已經好耐之前佢已經有個 description 㗎啦，不過個 description 係過咗成百幾年，好似係20世紀初或者係19世紀尾嘅時候寫嘅。咁所以我哋咧其實個動物過咗咁耐咧，我哋係需要有一個 redescription 嘅。redescription 就係會包括埋，因為以前冇做過 DNA 嘛，咁我哋就會做埋 DNA，同埋我哋亦都會包括畫埋佢嘅生殖器官，同埋會有一啲電子顯微鏡相啦，咁就會清晰好多。咁redescription 係好重要，因為我哋隨住時間變化，我哋對動物嘅認知都會有唔同啦。咁所以我哋一係都如果可以嘅咧，我都會想幫其他即係已經 describe 咗嘅盲豬再做多一次 redescription 嘅。咁樣嘅話，我哋就可以更清楚了解佢哋嘅習性啊，同埋有更多嘅 data 可以俾遲啲嘅科學家去研究，我就可以 quote 呢啲嘢啦。咁我話我最中意嘅盲豬就係 Heterobianthus 啦，因為佢係我第一隻盲豬啦，同埋佢係佢好可愛啦，因為佢有2個黃色嘅斑點喺佢個即係個 cheek 嗰度啦。就然之後我以前同我同事即係我未寫任何 paper 之前，我仲研究緊嘅時候啦，MPhil 啱啱開始，我要有一個方法去 categorize 或者去認佢哋啦。咁所以咧我就將佢哋起名。係啦，我成日咧都將佢起啲奇怪名，例如我叫呢隻做米奇老鼠，係啊，相信睇完呢，即係我啲同事睇完呢個之後咧，佢都知道又係呢樣嘢，就係啦，米奇老鼠，因為佢好似有個 cheek pouch 喺度係黃色咁樣，咁就米奇老鼠啦。跟住我哋啱啱第2份 paper，即係我講話喺河溪住嘅呢隻，我就叫佢 Devil Sears， 因為咧佢嘅尾咧就好似有2個horn咁，就好似個惡魔嘅角。咁我第一眼就覺得佢似 Devil Sears， 同埋因為佢真係好難寫 paper， 所以我就叫佢 Devil， 係啦，係 Devil Sears 啊，係啦。咁米奇老鼠啦，但係而家有 official 名㗎啦，就係香港雙斑盲豬，係啦。咁佢特別嘅位咧就係咧佢嘅 pedipalp 啦，就係好似一個 excavator 咁嘅，即係好似一個鏟泥機，係啦。咁咧佢係點樣嘅咧？佢係會喺地下度慢慢行，跟住佢會鏟啲泥土。然之後咧就會佢有個我哋叫 basket claw， 即係佢嘅爪咧係好似一個basket 一個籃咁嘅，咁咧就可以幫佢箍住啲食物啦。咁然之後佢哋就會咁樣食啦。哇！真係好似嗰啲掘泥機咁樣，係大 set 嘅掘泥機咁咯，係啊，勁可愛。然之後就係啊，好得意。你見到佢哋 in action， 你就會見到佢哋慢慢咁喺度掘泥。係啊，掘泥咁樣，所以我就覺得佢好可愛，咁我就係啊，就係我最中意嘅盲豬啦，我就係啊。哇！真係你唔講我真係唔知原來有盲豬係會咁樣食嘢。所以盲豬有好多唔同形態，係啊，就係唔可以話即係單方面一隻就係 categorize 所有嘢，唔係咯。咁你有冇可能觀察到一啲之前未觀察過嘅一啲 behaviour 喺出 field 嘅時候？有嘅，就係我見到佢哋係會有呢個，即係首先係有 cannibalism 先啦，即係佢哋會互食對方。即係試過有2隻盲豬係同一個品種嚟嘅，擺埋喺一個兜兜度，跟住另外一隻品種就死咗，然之後就見到另外一隻食咗佢咯。咁而家仲有就係咧，盲豬佢哋都係啦，例如佢哋會斷腳啦，呢啲都係一個very well known fact 嚟嘅 amongst 即係研究盲豬嘅人。但係真實見佢 in action 咧都係少嘅，即係我見佢就係佢係真係會捨棄自己一隻腳，跟住嗰隻腳係仲喐緊，好似鹽蛇係啦，佢會斷尾咁，然之後條尾會繼續喐噶嘛，係啦，就係為咗要 escape predator。所以呢個就係一個比較有趣嘅 behaviour 咯。即係嗰隻腳就會 kind of 用嚟 distract 嗰個捕食者。係啦，但係unlike鹽蛇佢係會生翻出嚟嘅，但係盲豬就唔會啦，就 that's it 㗎啦。咁佢點行路之後？呢個就係有另外一個好好嘅 topic， 就係咧有研究就係 show 到佢哋斷咗隻腳之後咧，佢哋係會有唔同嘅，因為佢哋要 distribute 翻嗰個 weight 啊，個重量係啊，咁所以佢哋會有唔同嘅方式去行路啦。然之後咧就起咗啲特別嘅名俾佢，就係例如如果你係斷咗一隻腳嘅，即係有7隻腳，
咁樣嘅話咧，咁佢哋就會都會正常行路，不過會有歪少少啦。係啦，跟住如果咧係有啲係好嚴重，例如佢斷咗3隻腳，淨係得5隻腳嘅話咧，咁佢哋就會 stopping 就係好似佢一點彈下，跟住一大點彈下咁樣啦。咁樣佢就可以 distribute 到個 weight 同埋雖然我哋都唔係話真係 confirm 了解嘅，但係就有人 hypothesize 就係佢會唔會係去混淆嗰個 enemy 嘅視線，因為佢咁樣好 irregular 嘅 movement， 即係佢細彈2下，大彈1下，細彈2下，大彈，即係呢啲 movement 咧可能會混淆到，例如好需要依靠 movement 嘅動物，例如雀仔啦，或者係可能係其他蜘蛛咁樣，咁所以咁樣嘅話佢就可以 avoid 到 detection 咯。同埋我想象，如果佢個身體已經係咁細粒，點去再咁樣咁 irregular 咁喐，真係好難睇到佢作為一隻雀仔嘅。係咯，頭先你都有講到啊，其實佢哋唔同嘅盲蛛會住喺好 specific 嘅唔同嘅生境入邊啦。可能你搬一隻盲蛛去由一個溪去另一個溪，又會可能生存唔到。咁其實佢哋喺全球嚟講，係咪一個叫做受威脅嘅物種咧？即係你嘅研究入邊有冇見到一啲係會威脅到佢嘅一啲因素咧？正係因為佢哋好需要個 niche， 所以佢哋就好易受到即係外來嘅影響咯。即係對個 ecosystem 有啲咩 impact 嘅話，佢哋都會係 mostly 係 the first to 即係去 respond 啦個數量。即係所以頭先我先話佢哋係一個好好嘅生物指標。佢嘅數量會隨住嗰個生態嘅健康去變化。咁數量唔係淨係話即係我見到10隻咁樣，唔係咁樣啦，即係有1000隻甚至10000隻咁樣，或者係會睇佢唔同嘅品種係啦，因為可能你個 biodiversity 越多，即係代表你個生態係越豐富，即係越健康咯。但係盲蛛嘅 biodiversity 係會隨住呢個即係外來因素係好易影響到佢嘅，係啦，即係例如如果你個河溪無啦啦冇水，或者係好耐冇落過雨咁樣，咁佢哋好易都會死咯，因為佢哋好需要 water，係啦，佢哋好易脫水嘅佢哋個身體，咁所以佢哋好快就會好大規模咁樣死晒。如果係呢個情況。係啦，同埋咧，我亦都發現，即係呢個係又係我嘅 hypothesis 啦，就係我發現喺某一啲比較多 human activity 嘅地方，就係會完全揾唔到盲蛛。係啦，即係盲蛛係真係要喺一啲比較，即係可能係大埔坳啊，或者係即係城門水塘啊，即係呢啲比較可能冇咁多人流，係啊，或者係即係冇咁多external movement 嘅嘢影響咧，咁佢哋先會數量會多啲咯。係啊，但係如果你去到假設獅子山呢啲，即係佢本身猴子又多啦，然之後又有好多人去行山啦，可能垃圾都會相對上比較多，係啦嘅時候，咁盲蛛嘅數量係基本上係個 biodiversity啊，至少基本上係冇乜，係啊，即係我去過幾次 field 我都發現係冇乜咯。咁我有呢個 hypothesis， 但係呢個詳細要再研究啦，當然係啦。係，因為多人嘅地方，咁究竟係因為真係嗰個人嘅 presence 啦，定係佢做嘅嘢啊？即係都有好多嘢仲可以研究。係啊，同埋香港係一個好好嘅研究地方，因為香港嘅 forest 係同高樓大廈同埋人嘅 city 啦，係基本上係喺正隔離。所以係一個好好嘅去研究，即係人類嘅 impact 點樣 impact 到呢個生態。如果我要繼續再做落去嘅話，suppose 嗰個 track 就應該會係最終係會攞呢個盲蛛做一個bioindicator， 即係生物指標。呢個生物指標係即係嗰個 result 係好重要，因為如果我哋真係 detect 到原來盲蛛係可以成為一個生物指標嘅話咧，我哋就可以攞呢啲 data 去交俾政府，因為你for佢哋規劃同埋即係如果要起樓啊嗰啲，同埋 for 其他可能 NGO 嗰啲，佢哋都會有幫助嘅。係啦，咁我哋可以真正有一個數可以睇到嗰個生態嘅健康係如何咯，即係而唔係我哋猜測咯。即係可以透過盲蛛嗰個嘅數量同埋多樣物種嘅多樣性，就可以睇嗰個地方係咪健康嘅一個生態環境。咁除咗你研究盲蛛之外啦，我相信都唔係好多人有做呢樣嘢啦。但係如果有啲人聽完你呢個分享，佢想開始去揾盲蛛嘅，你有啲咩 advice 俾佢咧？
我 advice 就係唔好灰心，係啊，即係盲珠其實係易揾嘅，係啊，易揾嘅盲珠，係啊，好多盲珠都係nocturnal 啦，咁所以可能你哋夜晚出嚟揾會易啲，係啊，咁同埋盡量係真係咩地方都 cover 晒咯，即係我知道可能就算我自己都會入呢個陷阱嘅，就係如果我覺得呢隻盲珠係需要，例如佢需要水。咁我就喺一啲近水嘅地方度揾啦，咁樣，但係唔完全係嘅，有機會佢可以喺一啲 unexpected 嘅地方出現，係啊，咁我哋都會盡量即係真係 literally every nook and cranny 咯。如果你係想研究嘅，咁就可能就真係要睇好多好舊嘅 paper 咯，同埋試下畫咯，試下你見到都唔係淨係 apply to 盲珠嘅，即係你任何動物都係，例如雀仔嗰啲都係，你都會你可以先影低張相，永遠都係隨身帶住部 camera 啦。但係其實我覺得 iPhone 有陣時都 OK 嘅，係啊，iPhone 都有微距嘅，係微距係啊。雖然我自己唔係用 iPhone，但係我見過我啲同事影佢都影得幾靚，係咯。你所以個 equipment 嘅 requirement 其實唔係好多嘅，同埋最緊要有個好奇心咯，真係。即係你見到你就算你可能你成日都見到二次狼牙長嘅，即係橙色嗰粒嘅。咁都影下咯，因為你有機會揾到一啲唔同嘅 behaviour 或者係可能你發現佢哋有生蛋咧，因為其實我見咗咁多隻，我都從來冇見過佢生蛋嘅，係啊，咁所以呢個又係如果可以揾到嘅就更好啦，即係要 keep 住去揾咯。大家要努力啲啦，係啦，要 keep 住去揾咯，努力啲咯。係啊，我覺得我聽到你講嗰個好奇心都好重要啦，因為即係我聽到你成個研究過程都係艱難嘅，但係你都 keep 住繼續對盲珠係有呢個好奇心，都係 keep you going 嘅一樣嘢。係咯，因為佢哋都係真係好可愛啦，我覺得，同埋佢哋真係我覺得就係要 keep 住有一啲人去做呢啲嘢。咁其他人先會去更加了解嗰個生態環境。可能我哋對例如蜘蛛都係嘅，我哋對蜘蛛有好多誤解啦。我哋就會覺得哇，即係一見到蜘蛛就係哇好驚啊，肯定有毒㗎啦咁樣。但係又其實唔係咯。好多我哋對大自然嘅認識，我覺得啦，至少我讀緊英文系嘅時候咧，好多我對大自然認識都係 shape by 電影同埋 popular culture。但係真正研究即係研究啦，我就發現到原來係比我想象中更 fascinating。係啦，同埋啲動物雖然佢睇落個樣好 aggressive。但係其實佢真係即係想go by you，即係佢唔係想搞你定係點嘅，係啦。咁所以呢一點，我覺得係就算係我幾大個，我都會要再 keep 住提醒自己，同埋 keep 住會學到嘅嘢咯。係啊，係可能隻盲珠見到你好驚，又會甩隻腳咁樣。試過。哦，救命！係啊，咁佢就成世要咁樣打下打。係啊，我其實我都覺得我係千古罪人嚟嘅盲珠。如果盲珠識講嘢，我應該 GG 嘅我。係咯，咁係咯，頭先你講呢個 popular culture 都幾特別，因為喺你即係譬如你做教育啦，你話你有做啲 workshop，你有冇見到大眾可能對盲珠係有啲乜嘢類型嘅誤解嘅？有嘅，例如佢哋見到盲珠，佢哋就會八隻腳，然之後又喺啲泥土啊 muddy 嘅地方出現，話肯定係有毒啦，係啦。其實盲珠咧喺外國咧係好耐之前，其實都唔係好耐之前，去到19世紀中先開始大家知道原來佢係冇毒嘅。一直以嚟咧都有個 myth 咧，就係話原來佢哋係毒過蜘蛛、毒過黑寡婦嘅。佢哋話佢但係呢個係真係佢哋純粹自己講下嘅啫。純粹講就係但係唔知點解就係傳開出嚟咯。咁然之後所以咧佢咧喺英文就會叫即係有好多唔同嘅比較即係 aggressive 啲嘅名，例如佢叫 harvestman 啦。咁當然 harvestman 嘅原本意思就係話佢哋喺 harvest season 嗰度先會出現，即係 late autumn 嘅時候會先大量出現，係啦。但係亦都會有例如墨西哥啊或者西班牙呢啲地方會叫佢做 reaper，即係真係死神咁解，係啦。因為佢哋話佢嗰個有即係隻腳好似一個 reaper 咁，即係佢行路嘅時候係咁樣，所以就好似 reaper 咁。然之後好多人都會有誤解，覺得佢係同死神啊或者係死亡啊、毒啊係有關嘅。咁盲珠好就好在 popular culture 未認知到佢，咁所以咧就冇乜盲珠，係啊。不過我好耐之前聽講就係話宮崎駿，即係呢個即係龍貓啦，係啦。其實佢咧你知煤炭屎有冇睇過？係啦，即係煤炭屎原來係盲珠嚟嘅，
係啦，咁因為佢係 based on 盲珠，因為咧喺日本同埋喺其他國家咧，盲珠係會 aggregate 嘅。aggregate 意思即係話佢哋會堆埋一齊。因為我話啦，佢一隻咧其實就真係好弱嘅，但係 strength in numbers 啊嘛。咁所以咧，佢哋就會可能成百幾甚至1000隻咁樣咧堆埋，然之後咧佢哋會一齊同時間喐動上下咁搖嘅。咁咧你遠處你就會見到好似一大堆頭髮喺度喐緊咁。咁咧然之後咧但係其實佢哋係即係喺日本嚟講咧，佢哋算係一個守護天使咁嘅，因為佢哋會喺啲屋企嗰啲屋梁嗰度咧住啦，佢哋會食有佢嘅地方就唔會有害蟲噶啦，即係佢哋會食曱甴，佢哋會食其他蜘蛛，佢哋會食螞蟻，佢哋咩都食嘅。咁所以咧，佢哋就有少少 spiritual animal 咁嘅，即係個係啦，即係 house spirit 咁樣嘅一個 status 咯。咁所以咧就變咗做煤炭士咯。因為如果你仲記得龍貓入面煤炭士係一種 house spirit 嚟嘅，個婆婆同佢講話，你有煤炭士啊，即係代表你間屋企係有一個 spirit 隔住你咁樣咯。守護神咁樣。守護神係啊，其實我哋對蜘蛛啊、對盲珠啊，好多甚至係好多動物有啲誤解，可能佢哋個樣或者係佢哋 general 個 vibe 係啊，即係唔係咁好，唔係咁 friendly。咁所以但係 again 你咁大個人同佢咁細隻動物，其實佢好難真係點樣傷害到你咧，又真係唔係嘅，係啦。不過我哋都唔好掂佢啦。咁你同啲小朋友去相處嘅時候，你通常會點樣講，會令到佢冇咗呢一個咁樣嘅 stereotype 對於盲珠？有種盲珠喺西班牙唔係葡萄牙，就係叫其實佢係最出名嘅盲珠啦，就係叫 Bunny-eared Harvestman。佢哋係有個兔仔嘅耳仔咁樣，然之後成個兔仔樣咁嘅，係啊，勁可愛咁啦，係咯，即係一眼睇落去就覺得佢係真係超級 friendly，係啊，咁佢哋通常睇完之後佢哋就會好得意啊咁樣，然之後就係啊啱啦，得意就係啦，係記住呢種感覺，係記住呢種感覺，係。For 我哋各位嘅觀眾朋友啦，你最尾想佢哋記住盲珠嘅一個特質，你想佢哋記住啲乜嘢？堅持啦，係啊，堅持真係你諗下盲珠佢一生佢又唔會3蚊隻腳出嚟太，可能佢淨係得5隻腳甚至4隻腳嘅盲珠，但係佢都仲可以 survive 到，佢都仲可以係 last 到咁耐咧，係真係我覺得係佢哋嗰個resilience，即係嗰種堅持啦，係極強啦，即係證明佢真係一個嗰啲叫咩啊，即係 veteran 啊，即係嗰啲即係當兵當完服完好多役嗰啲咧，係啊。但係佢都繼續仲生存落去啦，同埋咧最有趣嘅位係咧，我咪頭先話盲珠係冇毒冇成輸喺跑線嘅，但係 somehow 咧嗰啲長腿即係二次狼人長騎呢啲咧，佢係最 aggressive 嘅。雖然佢冇乜，即係佢好似睇落好脆嘅，但係佢哋最 aggressive。佢哋咧會直接偷呢個蜘蛛網上面嘅嘢食嘅，佢會偷蜘蛛嘢食嘅，好大膽喎！係佢係好大膽，好夠薑啊佢咧，同埋咧佢好中意 expose 自己嘅somehow，佢係好中意喺個葉度咁樣揮下咁樣，因為佢唔驚喎佢，係啊，完全係癲嘅，係啊，所以。即係咯，就係嗰種堅毅嘅精神咯。堅毅嘅盲珠，大家可以記住呢個形象。好啊，咁好感謝今日 Desmond 同埋，即係俾各位我哋嘅觀眾朋友咧都可以大開眼界，即係原來唔知盲珠一粒咁細粒嘅嘢，原來都可以咁多形態同埋咁多物種啦。咁係咯，無論你係咩背景咧，其實你都唔一定要係一個所謂嘅專家咧，先至可以去探索大自然嘅喎。咁所以如果你想聽多啲我哋其他介紹嘅一啲有趣嘅小動物啦，同埋背後努力研究緊佢哋嘅人，好似 Desmond 咁樣咧，一啲獨特嘅故事咧，咁就要留意下我哋下一集嘅 Biodiversity Explorers 啦。咁下集嘅小預告咧，就係又係關於一隻8隻腳嘅朋友啦。咁有興趣嘅咧，就記得 follow 我哋嘅 social media 啦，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下次見。This is one of the biggest pains when photographing on hand whales. That's my best spot for finding them. The adults? Nice. Yeah. I need some better photos of that.